今日可以睇，所以夜晚就電得啫。我想去石坡附近，不過我唔清楚點樣去到石坡。我覺得我錯咗。哎呦，呢度係邊度？呢度係邊度？呢度？嗰度？我唔知。哎呀，巴士後面可以。又錯咗。哦，應該呢度，應該啱啱。呢度長啲，好舒服。好舒服。呢度平時好靚，不過今日太 dark， 所以唔可以見風景。呢度咩啊？可唔可以去一影？香港 International School。呢度好學。我冇去過呢度附近。呢度樓應該好貴，我唔知。佢哋睇落去好貴。佢哋冇電。點解啊？如果你知，話我知。呢度應該Repulse Bay 附近。好多人做
barbecue 應該可以。好大嘅船，香港有好多嘅有錢人，佢哋點用有錢啊？話我知。我唔知。去邊度？Ocean Park。我冇去過 Ocean Park。我想有識，不過喺香港冇 place 有識 place。喺日本，我攰好攰嘅時候，我可以訂車喺便利店，不過喺香港冇地方。呢度係邊度？我想 put 手機呢度，不過最近我轉咗我嘅手機而家大啲。